有啲誤會，但係佢都着緊我啫嘛。咁佢對你有誤會，係因為你嗰日真係好惡啊嘛。喂，你係咪俾佢落咗降頭啊？你以前都冇咁蠢噶喎！你同咗呢條女一齊之後，你痴痴迷迷咁喎，你為咗我愛人嚟話我？首先佢唔係愛人，佢係我嘅愛人啊！即係愛懵咗你啊！擺明就係綠茶婊啦！你咁都睇唔出？你啊表啊，成日開口埋口喺度鬧人，你咁啷禮啊，我都冇話你有問題啦，係嘛？你呢個戀愛腦遲早就累死你嘅，我話俾你聽。係啊，我戀愛腦啊，好過你成世冇人戀你啊嘛！喂，你講咩啊？好啦，唔好嘈，有事慢慢講，唔好咁樣講啦。搞咩啊？嘉樂啊，你翻嚟啱啦，快啲同啲細佬妹傾下。知近排上咗新聞啊嘛，點會咁㗎？問佢啊！你問你自己啦。喂，你哋兩個喺外面搞咩都好，冇理由翻嚟搞到我媽㗎嘛，好不孝啫。即係你全部錢，淨係諗住俾佢兩個嘅。媽，佢哋啊喺公屋住咗咁耐，根本上都唔使使錢咁滯。我自己一個人喺出面，我好大使費㗎，你知㗎嘛？我點對你，你知㗎，我好錫你㗎。我真係預咗層樓，我哋兩個一齊住㗎。你今次一定要幫我㗎，銀行 call 窿㗎啦，仲有幾日咋？我間屋就係變銀主盤㗎啦。原來你專登接我同你住，又對我咁有心，全部都係為你間屋。唔係啊！咁飽啦，我唔食啦。